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都一段時間咧冇拍影片同大家分享啦。我自己其實都好似有成幾個月都好似冇乜拍過啲乜嘢，因為之前我就去咗馬來西亞開工作坊啦，亦都去咗巴黎做咗一個工作坊噶啦，就喺奧運之前，就係月頭嘅時候嚟噶啦，即係7月嘅月頭啊。咁所以咧都一段時間啦。我都翻咗嚟又冇拍過嘢，跟住亦都拍咗幾段嘅純聲音嘅分享啦。咁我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呢一種分享，因為咧都有好多朋友話呢一種純聲音嘅其實都係好嘅。點解純聲音咧？首先就係我唔使又要打燈啦，又要執過啲位啦。即係後邊其實唔使執，佢後邊係咪都咁乾淨嘅？但係其實咧，我前面啲器材咧，我之前講成日都俾我收起嘅嗰啲燈啊嗰啲嘢。但係我一要拍片咧，我又要將嗰啲嘢咧摷翻晒出嚟啊，係好麻煩嘅。咁因為之前咧係連續有電影公司租咗我呢個地方度拍咗5日戲嘅。負責人都講咗俾我聽，佢係可以講係可以拍乜嘢嘅，咁就係拍《寒戰前傳》。其實我呢一度係冇嘢拍嘅，主要我用我呢個地方嚟做咩呢？佢喺呢個樓下嗰度咧拍一個槍戰，咁所以都好連續幾日嘅時間。咁但係呢，佢就需要一個地方俾啲演員休息同埋化妝，所以咧呢度突然間就需要俾我收到好整齊啊！即係執開晒啲嘢，騰空一個最闊嘅空間俾佢哋個團隊，因為佢哋有幾十人喺度出入咁樣，咁所以咧個空間一定要騰空到好闊啦。佢哋喺度換衫啊，喺度化妝咁樣。咁啊，電影嘅嘢我就真係唔方便講得太多啦。咁啊，純粹分享我之前咧就係因為將啲嘢咧即係執到好整齊，咁所以咧執完之後我都唔想攞翻出嚟啊，同埋都需要啲時間，我自己收埋啲嘢喺邊我都唔知。所以我自己工作室從來就唔租俾人哋嘅，但係電影公司咧真係打咗好多次電話俾我，我都諗緊呢個係咪騙案嚟嘅咧？咁樣揾到我咁急。咁所以知道佢哋真係有確實呢個需要，咁我就即係決定租俾佢哋啦。咁就佢哋都好整齊啊！真係我覺得，因為我第一次接觸啦嚇，即係會覺得佢哋即係雖然係出錢去租你嘅地方，但係佢哋真係好錫住個地方嚇，幫我整得好乾淨、好整齊鋪晒啲膠嘅帆布喺地下，跟住先開工，跟住即係幫我打掃乾淨先離開，係非常非常之欣賞佢哋嗰個專業態度啊！好啦，咁啊呢啲嘢都唔好講咁多啦，呢個係純粹即係之前同時間發生嘅，亦都導致我冇乜拍片俾大家嘅一個原因啦。咁所以都開心嘅，有個咁樣嘅體驗。咁啊希望即係佢哋拍攝順利啦。咁啊聽講即係都未咁快拍完啦。咁我自己咧，好似都好耐冇同大家分享我嘅作品。大家睇翻我以前嘅影片咧，間唔中都有作品，間唔中有作品。咁我係咪冇作品咧？其實又唔係嘅。大家睇我 Instagram 就知，持續都會有啲相俾大家睇嘅。但係的確咧，我自己嗰個腳步咧係放慢咗嘅，係我刻意放慢咗嘅。咁我最多可以形容我而家嘅作品就只不過係我一啲教學嘅示範作品。唔知大家有冇印象？我以前分享過攝影師嘅作品其實係乜嘢？每一個人嘅定義唔一樣。你見到係我撳出嚟嘅，係我執出嚟嘅，係我 post 出嚟嘅，咁呢啲咪我作品咯。某程度上係嘅，但係咧以我自己嘅嚴謹嘅即係嘅定義咧，其實係真係要出自我自己主動去做呢一樣嘢，好想去體驗實驗去試，又或者去創作嘅時候咧，嗰啲先係我嘅作品。咁所以喺近幾個月裏邊咧，其實係得一輯係我嘅作品嚟嘅啫。咁呢輯作品咧喺我 Instagram 係睇到嘅，咁亦都係一啲我自己一直想實驗出嚟，跳出自己舒適圈，真係去嘗試去做呢樣嘢，都係一個即興嘅拍攝。呢輯作品咧，因為拍攝嘅時候都有啲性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冇拍到 behind the scene，所以我咧就只能夠喺拍攝之後咧拍咗少少現場嘅 set up。同大家分享，落幾多支燈唔係最重要，因為當時我自己已經即係個影樓咧係租俾電影公司拍戲，因為佢斷斷續續，有時連續3日，跟住隔一日，跟住隔一日咁樣，即係隔一段時間又拍一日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 keep 住我啲器材收起咗。
咁所以咧影呢輯相嘅時候咧，我啲器材其實都唔係好齊全嘅，即係唔知擺咗去邊收起咗咁樣。咁所以咧的確喺打燈上邊咧係有啲難度嘅。難度咧就係喺我拍攝之前咧，我冇預計我要用幾多支燈，亦都冇話將所有嘢擺晒出嚟啊，準備好晒啊咁樣。咁因為即興啊嘛。咁但係當我影嘅時候咧，死我唔夠燈喎，一路加落去都唔夠燈用喎，即係啦。咁去邊咧啲嘢收起晒，所以有啲咧我係用 speedlight 啦，甚至 LED 都攞埋出嚟用。即係技巧性嘅嘢唔分享太多，因為我自己都爭啲唔記得㗎啦，我自己點樣影。咁但係重點咧就係我好享受自己真係創作嗰個過程啊！乜嘢叫我自己嘅作品咧？有啲嘢我係好想影嘅。我唔係好想不斷去重複又重複又重複我之前做過嘅嘢，咁所以咧有啲作品咧就係模特兒想影，未必係我好想影，但係我知道佢想有呢一類嘅作品，咁喺我嘅角度咧，有時就係出於幫手，都有好多時係咁添嘅，因為喺我角度我知道模特兒可能佢會睇到我某一啲作品，佢都想有一輯咁嘅作品，因為佢好似從來都冇啦，亦都冇人幫佢拍呢一類型嘅嘢啦。咁所以有時我係幫朋友嘅角度，好啊，你中意好啊，試下咁樣。咁我呢啲其實咧，我都享受咁樣拍嘅，但係咧我唔係太歸納呢一類係我嘅新作品咯。即係呢啲只不過係好似我以前幫客人影 pre-wedding 咁，pre-wedding 嘅作品係唔係我嘅作品咧？某程度上係咯。但係攝影師係要有自己嘅作品，我永遠記住呢句説話。呢句説話咧係我以前仲係 Profoto 嘅 ambassador 嘅時候咧，係 Profoto 嘅一個高層同我傾偈嘅時候講俾我聽嘅。我記得我嗰陣就同佢傾偈啦。我自己嘅客人的確唔會話好完美噶嘛，衫又唔係話完全我揀嘅。咁拍攝嘅時間啊，又或者客人又唔係專業模特兒啊，有好多嘢我唔可以話雕琢得好完美嘅喎。咁好似就變成一個藉口啦，就係我嗰啲客人都唔完美，我啲作品點會完美咧？跟住我朋友就同我講，佢話客人嘅作品就係客人嘅作品咯，攝影師係應該要有自己嘅作品。就喺嗰一次開始之後咧，我就每一年都刻意去抽一啲時間，就係特登去拍自己嘅作品。就算自己揞錢出嚟去花更多嘅錢都好啦，我都要開始去拍自己嘅作品。嗰陣係我嘅工作可以講最多工作嘅時候，我就將幫客人影嘅嘢咪就係我嘅作品咯。今個月喺邊度影，下個月喺邊度影，又或者今個禮拜喺邊度影，下個禮拜又喺邊度影，不停咁影，不停咁影。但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幫客人影，我亦都好用心去影。呢啲算唔算係我作品？我而家嘅定義就係 OK 嘅，係我影咯。而我自己真係好想影我嘅嘢呢，大家應該喺近幾年先會睇到。例如係喺疫情期間啦，你見到我嘅作品係都可以用極大量嚟形容嘅。因為對於我自己嘅攝影生涯裏邊都好啦，哇！我自己而家睇翻呢嗰個產量呢，係我自己想像唔到。咁當然啦，喺嗰段期間就可能累積咗咁多年，有好多嘢想影嘅，但係咧就唔會係不斷咁產生啦。咁喺疫情期間冇乜嘢可以做嘅時候咧，就將自己好想做嘅嘢就湧晒出嚟。始終都係一個人嚟噶嘛，咁我唔可以無止境咁 output 嘢出嚟嘅。我定義為佢係我嘅作品咧，就唔代表呢一輯作品係最完美嘅，唔係咁嘅意思，只係呢一輯作品真係我好想拍嘅，我係真係全力去付出，自己去特登買好多嘢，準備好多嘢，就係去拍呢一輯相。呢一輯我可以話係我嘅作品。咁至於其他有好多都係工作坊示範嘅作品，話到明示範呢，就係我工作坊呢，就唔係得我示範嘅，我係好短時間示範完呢，就輪到同學去實習去影㗎啦。所以咧，工作坊嘅所謂 demonstration， 我影嘅相咧，其實就唔係一個表演，係真係影幾張嘅啫。咁我幾張之內完成咗，咁係咪真係咁容易影得好咧？
所以大家睇嘅相咧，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好睇，但係其實我係好短時間去完成。咁當然間唔中會有一啲影咗出嚟，自己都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啲相對我嚟講都只不過係一個拍攝嘅示範，係一個教學嘅示範。我用咩方法，用乜嘢思維，個燈光嘅概念係點樣可以做到？最緊要嘅咧就係學員吸收得到。我嘅任務就完成，而唔係我呢張相示範嘅相要做到幾完美。咁所以大家如果都欣賞我呢啲教學示範作品，我當然好開心啦。咁但係喺我個人嘅定義，我又唔會定義呢啲係我嘅個人作品。點會係我個人作品？即係咁啱撞彩又會咁完美啊，幾好喎！又咁我會開心嘅。所以咧，我從來都同啲學生講，我而家同你示範嘅嘢咧，我並唔係話好似即係以前嗰啲教煮餸嘅節目咁，一早諗定試定做定㗎啦，跟住一錄影我就做翻一樣嘅嘢出嚟啫嘛。唔係㗎，我真係所有嘅工作坊咧，所有嘅教學咧，我都係一個真人 show 嚟嘅。我係從來都冇特別研究過或者試過測試過，我係現場睇到我就去用我當刻嘅想法去影出嚟。我係從來冇做過預演過一次，好享受呢一種模式，因為我覺得係最真實嘅。咁所以我都好希望繼續將我嘅教育工作做好，所以我就投放更多心機時間，就諗到底我教學點樣可以再做好啲。咁所以就會導致我自己嘅作品咧係少咗。咁我最近咧亦都係去咗 Hasselblad 嘅一個 Grand Opening 啦，佢哋海港城開咗間新嘅體驗店。Muse 有一張作品咧，亦都係擺放咗喺 Hassel 嘅鋪頭裏面嘅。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到實物嘅話咧，就可以去海港城參觀一下。最近咧自己亦都係少咗打印作品出嚟，咁間唔中又睇翻自己打印出嚟嘅作品咧，因為始終攞住一張 digital 嘅相喺一個 mon 喺一個 screen 嗰度咧，一冇電佢就冇咗畫面嘅啦。始終咧嗰一種嘅模式就係佢曉發光而俾我哋睇到，而呢一啲咧係一張實物嚟嘅。我哋俾唔同顏色嘅光啦，唔同嘅角度啦，唔同嘅紙質啦，近睇啦、遠睇啦，哇！成個感覺係完全唔一樣，好實在嘅感覺嚟嘅。咁所以間唔中自己睇翻自己呢一啲嘅作品嘅時候咧，又會幫自己重拾更多，繼續嘗試做多啲創作嘅熱情。無論呢一啲係叫做有啲合成嘅內容喺度啦，因為唔合成嘅話，你諗下你去邊度影？無論你係覺得佢係合成又好，你覺得佢係唔係攝影都好。其實攝影咧，只不過係一個渠道踏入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咧，你話要就咁影嘅 ，OK 啊，就咁影嘅 ，OK 啊，呢張都係就咁影嘅。呢張係冇合成嘅，細張啲。呢張我自己係好中意嘅，封咗啲塵啦。呢一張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呢一張咧就放咗喺我自己嘅工作室啦。咁另外一張咧就係喺哈手海港城嘅專門店裏邊嘅擺咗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到哈手嘅專門店，可以見到呢一張作品。我哋點樣去運用電腦咧？其實當我真係現場冇辦法改善得到、做得到嘅嘢嘅時候咧，電腦幫到手，點解唔俾個電腦幫手啊？啱唔啱啊？你諗下，影出嚟如果有一 part 唔夠完美，呢一個係一個遺憾。咦？但係原來有辦法可以令嗰一 part 變翻完美，呢一個係你嘅能力嚟嘅。因為你影嘅時候已經發現，咦？呢一 part 我應該要點樣配合個電腦咧？佢可以做得好嘅。例如呢一個位有啲咩唔夠靚嘅，咁嗰個位咧係我現場點搞冇辦法做到嘅。咁啊，電腦可以令到佢更完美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張相8-9成係通過攝影去做出嚟嘅，跟住電腦去幫你去修正
嗰一啲未夠完美嘅地方。呢個就係我覺得最新嘅科技係協助緊我哋去做好呢一樣嘢，去達到更加完美。跟住咧，得閒就慢慢自己睇翻一啲過往啦。都呢張作品應該都大半年前㗎啦。係啊，呢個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呢一張。啱啱大家頭先見到我最近嘅一輯作品呢，其實我對上一次係做過類似嘅嘢，只不過就係拍完呢一輯之後，我覺得唔夠滿意，所以呢，我就希望再去做一次。有少少改善嘅地方，自己再去挑戰自己多一次。有時呢，過咗一段時間翻轉頭睇啊，呢個都幾好喎。有時翻轉頭睇呢，先會覺得啊，之前嗰輯其實都幾好噶啦，係咪一定要即係超越佢呢？其實唔一定咯。但係我覺得，當你繼續有要求嘅時候呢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但係唔好轉牛角尖，就係你一定要超越之前嗰一輯啲乜嘢，唔係咯，唔一定係咁樣諗。呢一個呢，我記得喺疫情嘅初期，開始影完呢一輯相，開始繼續持續多一啲創作，就係嗰個時期。呢個亦都係啦，呢個係疫情期間嘅一輯作品啦。我相信大家應該有啲印象。好啦。呢個大家應該都有印象啦，就係我2022年呢，就去咗冰島，無端端影咗一輯相。呢個呢，唔記得咗係1年前定年幾前啊，就喺呢個工作室開嘅一個 workshop 示範嘅作品嚟嘅啫。呢啲就係咪我作品呢？都係我作品，亦都係同時間同啲同學係一齊即興去體驗出嚟嘅，即係話。影乜嘢呢？我都唔知嘅，即係上堂嘅時候，跟住就問啲同學啊，咁樣好唔好呢？想咁樣好唔好呢？啊，模特兒做一個乜嘢動作呢？個結果大概係點樣呢？跟住我就同大家一齊去諗，用咩燈光去拍出呢一個感覺，跟住最後用乜嘢方法去合成出呢一個結果出嚟。我覺得喺呢一個工作坊裏邊呢，除咗去考驗又或者教一啲同學呢。最緊要反而係考驗我自己。我覺得每一次上呢一類型嘅堂呢，燒腦呢，真係未必係燒啲同學嘅腦，真係燒我自己嘅腦，真係燒得更加緊要。所以呢一類嘅 workshop 呢，我都唔係成日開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張作品我自己都中意嘅。每一次即興約模特兒呢，就係可以肯定係每一次我都唔知影乜嘢嘅。咁啊嚟到之後睇下有啲乜嘢嘅服飾係適合佢啦。例如佢呢期剪咗個乜嘢嘅頭髮咧，我都唔知，可能真係隔咗好耐冇見過佢啦。跟住見到佢之後，你頭髮長咗喎，短咗喎，又或者染咗咩色喎？係咯，適合不如換件咩衫試下啦咁樣。換咗件咁嘅衫，我又諗下有啲乜嘢嘅模式可以影出嚟大家都覺得有新鮮感嘅，佢又中意嘅，我自己亦都中意嘅，就係呢一種模式之下。去產生一張又一張又一張嘅所謂嘅作品出嚟。不經不覺咧，呢幾張相已經係原來已經幾年。大家仲有冇印象呢幾張相？我到今日自己都好中意。我覺得有時咧係持續要回顧返到底自己過去影咗啲乜嘢，而唔係不斷淨係向前睇，唔中意向後睇，亦都係唔需要係即係太懷舊嘅。即係我曾經有朋友講過你都幾中意懷緬過去嘅喎。我係㗎。我覺得一個人係要適當地即係要識得懷緬過去，應該咁講。人如果冇一個情喺裏邊嘅話呢，你真係一個無情嘅人。我唔係好想你唔中意懷緬過去，你唔中意懷舊，你唔中意成日諗過去嘅嘢。可能每個人個背景唔一樣。我成日覺得可能喺我呢個年紀嘅人呢，以往並唔係話生活有幾好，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喺你嘅生命嘅過程裏邊呢，你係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，而好多嘢都係珍貴嘅。呢一樣嘢呢係緊要嘅，無論你係辛苦，我覺得
調翻轉頭睇，樣樣嘢都係珍貴。影一輯相簡唔簡單呢？我相信其實對我嚟講，冇一輯相係我會覺得哇好輕鬆就影完啦咁樣，真係冇，真係冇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每一樣嘢睇翻我都覺得係珍貴嘅。呢輯呢都有幾張嘅，呢一個啦，呢個呢就係工作坊上堂嘅示範嘅作品嚟嘅。呢3張呢就同頭先唔同啦。頭先嗰3張係我嘅個人作品嚟嘅。影完個人作品之後呢，我就開咗個工作坊。咁呢3張呢就係同大家現場示範嘅作品嚟嘅。到底我用乜嘢嘅燈光啦，用乜嘢嘅 set up 啦，跟住最後如果 touch up 嘅話，我用咩方法去 touch up 啦？咁呢啲就係上堂嘅作品同埋我自己嘅作品嘅分別。但係如果以外人嚟睇嘅話呢，從來都唔會理我呢一張咪又係 Muse 影嘅咯，又係嗰啲嘢咁樣。又或者係咯，我又覺得外人睇嘅嘢同我自己呢，往往都係兩樣嘢嚟嘅，往往都係兩樣嘢嚟嘅。就好似呢一張咁樣啊，呢張呢就係喺澳門嘅工作坊嘅示範作品嚟嘅。呢張係上堂嘅作品嚟嘅。我第一次影車打 colour gel 咧，就係同阿 Chloe 嘅，喺疫情開始嘅時候。咁呢一張呢，就係嗰張作品出咗嚟之後，好多朋友都中意啦。跟住我索性就好啦，咁我用翻同一個模式嘅拍攝，同大家一齊去體驗。所以呢，就用翻啲咁樣嘅打燈模式規模，就同大家一齊上堂。呢一次上堂之後呢，再有第2次㗎啦，已經。嗰次都係同阿 Chloe 一齊影相嘅。呢一個模式嘅 Portrait in a Car 嘅 workshop 呢，其實已經係上咗2次㗎啦。咁呢啲都係美人魚系列呢，都係我自己嘅作品嚟嘅。呢張呢，又係我自己嘅作品嚟嘅，即係我影呢一輯作品嘅時候呢，有一個 behind the scene，大家會睇住我張相係點樣影啦，同埋點樣執出嚟啦。咁呢張作品呢，呢一啲呢本身其實係一啲液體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你冇可能現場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做呢一張作品嘅一個構思啦、概念啦。所以咧，當你去嘗試打印出嚟嘅時候呢，個感覺就會有啲唔同噶啦。即係當你喺呢一張作品打印喺唔同嘅紙材上邊嘅時候呢，成張相嘅質感唔同，表現力都會好唔同。咁呢一張就係我自己其中一張係好中意嘅 Mermaid 嘅系列嘅作品。呢張我最中意嘅就係呢個燈光，你再問我，我已經唔記得咗點樣打出嚟㗎啦。但係當時都即係花咗啲心機啊，先可以做出呢個感覺嘅光線出嚟，所以我自己好中意嘅呢一張。再落啦，再耐多少少咧？呢張2-3年前㗎啦，唔識得形容。我好中意自己做嘅呢啲 texture 呢花。同埋咧，我自己花心機時間去掹嘅，即係去拉嘅。我嗰陣係分享過嘅，好似呢一張相，我有拍過片去分享過嘅。呢一塊布係點樣整出嚟嘅？我自己即係捽到咧，手指都真係磨到損啊！就去磨爛佢。佢原本係一塊好正常嘅布嚟嘅。呢個就係我所講嘅，我花咗幾多心機時間去完成自己嘅作品咯。即係並唔係話我純粹我影得幾辛苦啊，又或者係係咯，我調色係點啊咁樣，唔係咯。做一張作品，我意思唔係話純粹所有嘢都淨係喺攝影上邊。攝影可以唔複雜㗎，即係個燈光唔需要好複雜。燈光複雜唔代表乜嘢㗎。啱唔啱啊？即係你影一張作品俾人睇，並唔係純粹我俾你睇啲嘅燈光幾複雜，你知唔知落幾多支燈啊？咁你知唔知點影啊？我覺得最搞笑嘅就係成日咧影咗出嚟，你知唔知點影啊？咁樣其實你知點影又點，唔知點影又點咧？個重點其實觀眾係唔會睇你到底係點樣影，反而我覺得係純粹睇嗰個結果啦，同埋感覺感受咯，就係咁。OK，咁呢張作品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哇！跟住落又係一啲上堂嘅相嚟嘅，呢張都係教學嘅示範作品嚟嘅。
呢張又係疫情嘅期間啊，我記得係中秋節嘅時期。今次唔好影樣啊，影背脊啊。咁啊，望住個月光啊，賞月。呢啲都係我自己嘅作品。呢個可能係近期少少，算唔算呢？都2年㗎啦，其實都話即係話近都唔近啦，不經不覺都2年嘅時間啦，就嚟。我記得2年前嘅 Christmas Seminar 嗰度咧，同大家分享過影呢一張相。所以咧，攝影師一路去做嘅嘢咧，只能夠講我係對自己負責，就係我希望我未來嘅作品可以演變成點樣，可以點樣成為更好，又或者喺我心目中更好，又或者我想挑戰一啲新嘅拍攝手法、概念。有好多嘢其實係攝影師自己先知嘅，所以咧我哋睇其他攝影師做嘅嘢咧，其實你係無需要刻意去指指點點。我今日嘅作品係點，唔擔保我2年後嘅作品會係點。我只能夠係希望就係能夠令到自己嘅作品變得更好，令到自己係成為一個更好嘅攝影師。我只可以講，令到我喺我嘅攝影生涯裏邊冇白費，冇白過。亦都係冇遺憾，我覺得呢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即係我過往做嘅作品，我對得住自己，就係我放咗咁多心機落去，從來都係為自己嘅理想。我覺得攝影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範疇，係你要包容人哋有唔同嘅方向。有啲人就會覺得你呢啲係擺拍，你呢啲係唔自然。咁相對嚟講，我又覺得。咦，係啊！你捕捉到人哋個 moment， 但係我又唔覺得個 moment 好睇喎。呢個咪就係我嘅觀點角度咯。即係呢啲咪就係大家睇嘅嘢唔一樣。你嘅價值觀就係你覺得就係記錄到而家嘅嗰個地方嘅面貌，佢就係好有價值㗎啦嚇。因為幾多年後佢呢啲嘢就會消失㗎啦。咁對我嚟講唔係咁緊要嘅。我特登唔記錄呢啲嘢，因為我唔想人哋望到張相係會感覺得到，呢個係咩年份拍嘅？呢個係乜嘢時代嘅人嚟嘅？即係佢嘅打扮啊，嗰啲一睇就知咩年代㗎啦。呢期興乜咁佢做啲乜？最好你喺10年、20年後睇，你都唔知道係邊一年拍嘅，你亦都睇唔出嗰個時代嘅。我嘅作品係希望咁，亦都唔係好知嗰個地點嘅，即係除非我影巴黎鐵塔不知巴黎咁樣啦。唔想帶任何時間、人物、地點嗰個內容喺裏邊喎，呢個就係我嘅作品。所以我覺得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方向，同埋我覺得就係 keep 住間唔中去睇自己嘅作品 ，review 自己嘅作品，就令到自己嘅作品可能可以進一步做得更加好，進一步做得更加好。啱啱咧就喺檳城嗰度咧就完成咗個工作坊，跟住咧接住落啊就係喺巴黎完成咗個工作坊。我亦都去咗法國 Mont Saint-Michel 聖米歇爾山呢個地方咧，我10幾20年前已經係想去㗎啦。咁啊一直都冇去，因為其實我見到好多人影相，其實都係麻麻地。但係叫做去咗咁多次巴黎咧，我已經去咗都唔知幾多次啊！但係去親都係工作咁樣咯。咁今次再同大家一齊去到法國巴黎嗰度做工作坊咧，我係真係感覺好開心，因為我自己都真係好中意呢個地方。咁去開工作坊之前，我就去咗 Mont Saint-Michel 去體驗下大自然，嗰個感受都開心嘅嚇，因為嗰2日嗰個天氣啊，本身天氣其實麻麻地嘅，但係就好彩都真係幾好，好開心見到一個自己一路想睇嘅一個畫面。咁喺巴黎嗰度同大家一齊體驗點樣去影相啦。咁當然大家都知道啦，法國奧運啦，咁我哋去到的確有好多地方封路啦，同埋已經係起緊一啲觀眾席啊，嗰啲甚至場地啦，好多地方封咗，我哋去唔到。咁但係冇影響到我哋嗰個上課，因為我哋好多時都唔一定要喺啲地標中嘅地標度影相嘅，真係。咁好多地方其實係一啲叫做唔係咁起眼嘅位置，
咁反而攝影師係一定要捕捉到呢啲位，一定要去有呢個觸覺。我哋係咩時段，係咩位置，就去捉呢個 moment。所以你睇我啲相咧，好似冇遊客咁樣嘅，又或者好似係咯，你攞啲位都真係個時段都幾好咁樣喎。其實唔係嘅，周圍都係人山人海。但係我哋順利做好呢一樣嘢，我亦都係覺得我已經將我嘅一個經驗同埋心得分享到俾參加者，我覺得係好開心㗎啦。因為我嘅重點就唔係話觀眾去睇呢張 final 嘅作品。頭先我已經講咗啦。final 作品係唔係我嘅作品已經唔係咁重要，但係觀眾睇嘅嘢永遠都係最表面嘅啫嘛，係咪先？話知你示範，你淨係撳得嗰兩三張，嗰兩三張咪就係你嘅作品。咁我都希望就係呢啲作品大家都覺得 OK 啦。咁所以我好開心同大家一齊去經歷體驗嘅，而學習呢，都真係並唔係你上網就咁 YouTube 你睇晒，我知道我上課做咗啲咩咯，我知道係咁影。如果真係咁簡單，我就真係唔使繼續做啦。咁我好希望大家真係如果想學習嘅話呢，歡迎大家參加我嘅工作坊，亦都係用一個行動去體驗到底我哋嘅人像攝影到底係咩一回事，點解我哋要咁樣影，點解我哋要即係準備咁多嘢，又或者係到底我哋影相嘅時候個思維到底係乜嘢，應該用咩方向可以達到我呢一張作品嘅結果。我覺得呢啲緊要嘅，唔好成日自己諗就當係，自己諗就當係，自己幻想就當係咯。我覺得普遍係咁嘅，但係可以肯定實際上未必係你想象中咁樣。我覺得有好多嘢更加有價值，我先會維持呢一樣嘢，希望繼續分享俾更多嘅朋友。之前咧喺檳城咧都完成咗個工作坊啦，呢個工作坊裏邊咧都拍咗好多作品啊，同大家一齊去示範，一齊去體驗啊。2次嘅工作坊我都影到一啲我自己都滿意嘅作品嘅，但係個重點就係到底我喺拍呢啲嘢嘅過程裏邊，到底分享到啲乜嘢俾大家，呢個係緊要嘅。因為我真係好唔希望純粹工作坊咧係睇我個人表現。我係點影嘅，我係點影嘅，我係點影嘅你睇下啦咁樣。我覺得唔係咯，我係要真係分享到點解我要咁樣做。所以個重點就係我示範咗就得㗎啦。即係我唔一定砌到完美為止俾大家咁樣，唔係咁樣咯。最緊要就係大家嘅體驗同埋到底大家吸收到啲乜嘢，同埋 get 到啲乜嘢。即係有好多時影相都真係並唔係想像中咁表面，係啊，有更多嘅嘢需要體驗咗之後，你就翻去思考下啦。到底點解當時我要咁樣做呢？當時點解我支燈咁樣呢？當時個 model 點解要喺呢個位呢？我會嘗試就係拍一啲失敗嘅結果。嘗試就係慢慢去轉變，去到最後嘅結果。如果你參加過，你一定會體驗得到呢一樣嘢。我覺得呢一樣嘢更加有價值去俾大家去體驗嘅。因為如果我每一張相都一嚟就 OK， 一嚟就 OK， 我覺得冇乜意義嘅呢一個，即係等於整餸咁一嚟就整好。咁我要俾大家知道咁樣係有啲咩問題。如果咁樣調整，又會產生啲咩問題？而達到最後，我哋選擇咁樣影，呢個先係最重要嘅。咁我喺法國翻到嚟之後呢，其實都又開咗基礎班啦，又開咗進階班啦，亦都開咗一個主題課程啦，就係專打 colour gel 嘅啦，一啲色片嘅燈光。呢一個呢，就唔係一啲以前嘅嗰啲實習班，呢個係真係一個教學嚟嘅。咁我都開心嘅，因為我希望嘗試係就係慢慢轉變下自己嘅教學嘅內容嘅。即係講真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想係一個流水作業嘅教學模式嘅。我係好希望真係啟發得到參加者，而真係唔係純粹一個表演示範咯。我覺得呢一個緊要嘅真係希望大家可以從中真係知道點解要咁樣做，同埋有啲模式唔得唔 work。點解唔 work？ 我會試俾大家睇，咁樣係唔 work。最後點樣可以達到你睇到我嘅作品嘅嗰一種質素啦，同埋個結果，我覺得呢一個緊要嘅。咁所以我希望未來嘅方向呢，我都會即係構思更加多唔同嘅一啲工作坊去俾大家參加啦。咁嚟緊嘅方向呢，就係
放慢少少腳步啦，但係我都會繼續持續會有一啲新嘅工作坊俾大家參加嘅。咁啊，例如可以確定嘅咧，就係我10月會係去台灣嘅。咁我喺台灣咧就會有一日安排到一日嘅時間咧去做一個工作坊嘅。咁啊，詳情咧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睇下我自己嘅網站入邊有冇一啲課程適合大家。咁我希望咧之後多啲同大家用一啲唔同嘅模式去做分享，例如有啲嘢俾大家睇嘅就拍片啦。如果唔需要嘅，淨係靠把聲都可以分享到嘅，我就錄一啲純粹聲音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持續不斷去 review 啦，同埋探索啦，同埋學習啦，呢個係唔可以停嘅嘢嚟嘅。有時咧會覺得，而家啲相機又細又輕，即係 A1 都算係大嚿啲嘅啦。有時咧就係中意嗰種傳統嘅拍攝感覺，即係攞住一部舊嘅相機，呢啲就係我所講嘅攝影感覺咯。光圈啦，快門啦，用 Viewfinder 啦，對焦啦，即係我覺得每一個過程裏邊咧，令到你快唔到，你就會有心機慢慢睇清楚裏邊，睇真啲，睇真啲，睇真啲，係咪咁啊？快門聲、對焦聲、影相嘅一個節奏，影相嘅一個節奏、感受，每一樣嘢都慢慢去體會出嚟。即係我感覺得到自己好似呢方面嘅感受弱咗喎，最近影人嗰個感覺差咗喎。所謂差咗咧，係自己感覺嘅啫。每一個人嗰個質素咧，會有輕微嘅起伏嘅。一個職業攝影師長時間處於一個高水平係一定嘅，一個高水平嘅運動員都冇理由突然間咁樣插谷底，跟住又咁樣嘅喎，係唔會嘅喎，係嘛？係最基本嘅就係長時間係處於一個高水平，但係所謂高水平啊，都有起伏嘅。但係當你有多少感受到自己有啲起伏嘅時候，應該正視下呢一啲嘅問題，到底我有啲乜嘢係需要調整一下嘅呢？需要攞翻一啲感覺嘅呢？甚至運動員可能係一啲心理嘅障礙啦、壓力啦，所有嘢都會有關係嘅。攝影係靠感覺嘅，唔係靠咩純粹技術嘅。其實，所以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着重自己嘅感受係非常重要嘅。例如我去體驗每一樣嘢，我都係感受行先嘅。音樂咯，我望嘅風景咯，我望嘅任何一樣嘢啦，行到去任何一個環境啦，我感受啦、體驗啦。例如 Muse 係一個唔中意社交嘅人嚟嘅，即係我可以講我係一個零社交嘅人嚟咁滯嘅。咁所以你話有冇人約到我食飯咧？其實冇乜人可以約到我嘅，即係約到我食飯啊、見面啊，基本上係唔會嘅。但係我就係去到任何一個場合，我都好着重我嘅感受。太過社交啊、交際啊呢啲嘢咧，就係我感受唔好，我係避免呢一啲嘢嘅，即係我自己嘅人係咁。咁所以每一樣嘢我都好着重感受，所以我喺拍攝嘅過程裏邊，我都好着重輕微嘅感受。我用呢一種相機俾到我嘅拍攝感受，我冇喎，冇咩感受。所以我自己對無反相機咧，嗰個熱衷咧係冇咁大嘅。咁所以當我感覺得到爭啲嘅時候咧，我就翻轉頭攞翻部就係所講嘅大牛龜咁樣啦，慢慢感受翻影相，放翻慢，真係好似拉住你咁，唔好咁急，慢慢嚟，諗真啲，睇真啲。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係重要嘅。喺我自己公餘時間咧，我都係會拉下小提琴。呢支小提琴咧本身就一直都係擺喺我屋企嘅。咁啊，最近咧就呢兩日攞咗翻嚟，我公司都擺咗一支。我通常咧我翻到嚟就會用公司嗰個拉啦，跟住喺屋企就間唔中用呢個，因為
特別大聲嘅，用呢一種 acoustic 嘅小提琴咁樣拉，好大聲嘅。咁有時我喺屋企就會用電嘅啦。我喺呢度拉，到底有咩感覺咧？即係我可以放鬆咁樣喺度拉，同我喺屋企拉感覺唔同。所以其實好多嘢都係感覺，嘗試下錄翻俾自己聽下咯。呢一啲都緊要嘅。